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壽山石裏面嘅骨性道理。題材係力爭上游。呢啲就係骨性道理嘅石皮咯。咁呢個石皮三個位就做咗個龜背咯，意思係做咗龜背，龍龜個背脊。咁呢就做到個龍龜個頭，呢個兩隻手，另一隻呢隻腳喺呢度，呢隻喺呢度，係向上爬嘅姿勢咯。寓意係力爭上游咯。呢個仲有一個大龍珠，用緊力向上硬嘅狀態咯。呢個係出國章咯，好細個。如果攞平佢做個章冇嘢睇咯。